呢個。你食唔食黃牛啊？有和牛。呢個我要食呢個。好多嘢食啊，好似都幾好食。應該係黃牛燒黃牛。蒸蛋，開蓋。我想係芝士蒸蛋，而家有啲粒粒嘅。奇亞籽啊 ，try。咩嚟㗎？芝士味。芝士味啊，就試啖先。佢個芝士味好勁。蛋好好食啊！你呢個係咩手勢啊？好大個芝士喺下面個蛋。個蛋好好食。我未試過個烏龍茶添。係喎，個味咁得意嘅。食埋呢個蟹味噌，離晒味我哋啲嘢。我試一個生味嘅青魚先。可能係喎，唔知啊，試咗先啦。可能好好食咧。好味啊！佢係醋汁，有個醃咗嘅蘿蔔醬。好味啊！呢個好好食啊！呢個我食咗，我應該係最中意食嗰塊。呢個係細魚叫做啊。好味喎！呢個都我中意食嘅魚啦，係。好味喎！呢個呢個係咩啊？叫大虎扒魚，個樣似食牛筋魚咯。牛筋魚嚟嘅應該係。又話我哋食唔晒，係咪 set 咁 round？興唔興加單嘅日本？知我真係唔知點。哇，好好食啊！好，跟住呢個係青魚拼盤嘅最後一件。呢件係咩啊？呢件冇。係啊。粥嚿，我頭先都係想嗌啊！哇，爭啲單眼晒個拼盤有嘅嘢咯，好薑，但係嚿魚好好食。真好食啊！食多啦嘛。呢個係我冇嗌鯛魚啊，係咪太少咁多嘢嘅？同我哋想象中 prepare 咗要嗌嘅。呢個都係虎扒魚，嚟啦，試啊！咁呢個人咧就炆咗佢啲薑啦，首先，跟住佢點豉油啦。平魚，咦我都要食㗎。嗰個牛味好香咯，但係可能比正嗰啲筋有啲比較硬啲嘅位我哋，但係好香喎。加唔加單㗎呢度？想加單啦，直接嚟一個青魚拼盤我覺得要。試拖羅啊？試咯，燒唔燒啊？太多份夠啦，留肚食其他嘢係咪啊？其實我都想食多啲三文魚。咁你要食5件嘅喎，唔食拖羅喎，但係我都試過拖羅咧，即係一個青魚拼盤，一個三文魚，一個中拖羅。頭先見隔離有一台咧嗌一大兜拖羅卷咁樣咧，哇好靚喎啲拖羅都食。咁樣啦，加兜，好熱鬧啊呢度。唔該錯。Thank you。哎呀甩咗，甩晒。你試下好唔好食先？如果你覺得好食到我應該要試嘅，你就叫我食咯。呢個係粥餃魚。咩樣啊？你覺得我唔食？咩樣啊？呢個係食到好食，跟住你就將我啲揦去自己嗰邊，唔俾我食。最佳會唔會啊？呢啲啊，知唔知啊？好好食啊！太多碟，入口消失咗啊佢。佢都係550，即係5、6、30蚊咯。但係佢真係入口即肉，好好食啊！個拖羅之前係咪？但係我哋試積少，食得太少靚拖羅。唔識分靚拖羅。我之前咧唔食吞拿魚咧，成日覺得有陣味，因為係冇咯，完全係好好食咯，我就係認唔到佢係好好食咯。哇，好正喎個拖羅，你總之嗌拖羅卷我就應該廢咗weak 㗎，直接咁。原來咧最後發現咧佢係含稅會加嘅，所以外國人嗰張餐單咧係已經含咗稅㗎啦，爭啲鬧錯人哋黑店咧，即係外國人嗰個咧佢就含咗稅嘅，日本人張餐單咧就未含稅嘅。佢咧和牛咁樣啦，咁樣，兩個人食咗5489，280蚊港紙咋？280蚊港紙就黐線咁樣，食都貴喎。我食壽司郎一個人都食200蚊。行啦。